啊，全叔啊，阿芳芳嘅車壞咗，麻煩你幫我過海棠鎮嗰度送佢翻工啊。唔使去海棠鎮接我啦，沖個咖啡啊，飲埋先。你之前話搬屋，原來你係搬咗嚟我隔離。Thank you。呢度方便啊嘛，又近公司。上邊咧有3間房嘅 ，Michael 一間，Emma 一間，我一間。咩話？你哋3個都搬晒過嚟啊？咁即係話我以後咧就唔會有安寧日子過啦。你可唔可以換第2個角度諗啊？以後如果有公事嘅話，你行幾步就可以揾到我哋咯喎。係啊係啊，計埋啲加班費俾你哋啊嘛。係咧，Michael 兩兄妹咧？邢啟超佢今日放假嘛？係喎，你有冇諗過叫佢入世代啊？其實咧，我同阿 Uncle 都有傾過㗎。我哋都覺得 Vincent 最好都留翻喺競圖咯。咁話晒競圖係邢家家族生意 ，Vincent 係大仔，呢個責任由佢孭翻，我覺得都好應該嘅。仲有一件事咧，我想提醒你嘅，阿 Vincent 咧唔同我2個細佬妹咁簡單，盡可能嘅話唔好同佢有太多接觸，因為我始終覺得人嘅本性咧係唔會變。Vincent 咧係一個麻煩嘅人咯。知啦。哇！我都唔知道出差原來咁多手續要搞啊！點解你2個好掛住你哋啊？哇！越嚟越靚喎！啊係啦，喂！我坐監咁耐，你哋幾個月先探我一次，你哋好忙咩？好啦，坐低先啦，坐低慢慢傾嚟。坐。哇！喂，爹哋啊，細隊間房準備好喎，係咪好海景啊先？我諗過㗎啦，你暫時咧都係翻勁樓睇住先，冇理由我哋一個二個都走晒啊！唔係啊嘛，爹哋，之前你探監嗰陣時唔係咁同我講嘅喎。哥啊，爹哋都係想自己人睇住屋企生意啫。你知乜嘢啊？競圖而家係點啊？競圖得翻個殼㗎咋？我哋而家話到事咩？而家最大股東係趙海，你唔係真係諗住擺我喺競圖度病埋等死啊嘛？哥啊，世代物流唔係阿爸一個人話晒事㗎，你不嬲都唔中意做實業㗎。你2個而家坐咁靚嘅位，梗係咁講啦。你哋有冇諗過你阿哥我啊？我知道姓方嗰個女人嗰2% 股份係你俾佢嘅，我唔使多，我要同佢一樣，你俾2%我，到時我就係世代嘅股東，趙海點都會俾個位我坐係嘛？夠啦，一家人靜靜啲食餐飯都唔得嘅。唔使講嘢啦，呢餐飯我食完都背脊骨落啊！你將啲股份俾晒姓方嗰個女人得㗎啦，唔使理我啊！徐生，好耐冇見啦。好耐冇見啦，芳芳。趙生，佢開視像會議唔得閒啊，唔好意思啊，等咗好耐啊。我唔好意思啊，真差啲唔記得咗，你係世代物流3個話事人其中之一。嚟，坐。咁我哋唔使等趙生啦，同你傾都一樣啫。徐生今次嚟係咪想傾天空城 IPO 嘅事？唔係想同你傾 IPO 嘅事，我係想通知你，我哋成豐資本將會賣出所有天空城嘅股份。呢間公司係你哋牽頭注資嘅，擺咗咁多時間同埋金錢，而家將佢賣出去係一個好嘅時機啊！係唔係好時機？基本上係我哋成豐資本嘅商業決定。放心啊，天空城個 IPO 會繼續上市嘅。對你嚟講，只係換咗個合作伙伴，咩都冇變過嘅。咁我想問下，你哋揾咗咩人接手你哋嘅股份啊？我係會將股份賣俾3間公司。啊，咁啱，又係你哋世代同行嚟㗎。裕港、一盛同埋新快咯。
你冇理由唔知呢3間公司之前用高價嚟同我哋搶快遞員嘅喎。你覺得我哋可以同佢合作到咩？有咩嘢合作唔到啫？唉，芳啊，你經驗淺，我哋做生意冇永遠嘅敵人㗎。有時為咗賺錢，為咗利益，大家立場一樣，仇人都可以變朋友嘅。嗱咁啦，我幫你約個3個老闆出嚟，大家認識下，話唔定你哋可以變好朋友，一齊去研發天空城嘅無人機咧。我覺得冇咁嘅可能。如果你哋成豐真係賣啲股份嘅話，我哋希望你賣俾同我哋冇利益衝突嘅人咯。其實我哋啲股份要賣俾邊個，我只有一個原則嘅啫，價高者得。你知道我做風投公司嘅行，簡單啲嚟講，風投公司嘅運作就係你投資嘅風險越大，回報越大啊嘛。你諗下，天空城啱啱開始乜都冇嘅，淨係得嗰幾個好似滿腔熱誠嘅僆仔。我哋睇中佢落咗注，就係想養大佢，然之後用高價賣佢出嚟啊嘛。一係咁，你俾一個我覺得合理嘅價錢我咪將啲股份賣俾你咯。世代物流仲有幾多資金喺手，我同你心知肚明啦。何況我計咗條數㗎啦，照可以搞退市之前，世代物流嘅市值係1600億。我諗你手頭上嘅資金都用得七七八八啦。如果唔係趙海都唔會咁急推天空城個 IPO 上市，想喺股票市場嗰度套翻啲現，幫世代物流增加啲資金儲備。你話我講得啱唔啱？冇諗到翠珊走咗咁耐，仲咁留意我哋公司啊！同你咁熟我先講。如果我仲喺呢度打工，我一定同趙海講：你理得邊個係你嘅合作伙伴咩？最緊要就係揾錢，同埋絕對唔可以拖慢天空城上市嘅步伐。翠珊啊，其實呢件事係咪應該揾一個雙方都滿意嘅共識呢？你哋成豐想賣股份賺錢，我哋世代物流唔想同競爭對手做拍檔，兩全其美嘅方法就係揾其他公司買你嘅股份。邢生識好多朋友㗎，我相信揾對天空城有興趣嘅買家唔難。咁要等到幾時啊？我哋成豐資本投入呢個項目已經好幾年嘅時間，我哋唔想再等。一係你買晒我哋手頭上所有天空城嘅股份，如果唔係，你就要同其他3間公司去共享天空城上市嘅成果啦。呢兩樣我都唔會揀。而家都冇得你揀，我會直接同 Emma 講，成豐資本會退出天空城嘅 IPO， 換成渝港、一盛同埋新快。唔使揾 Emma 啦，我哋世代物流決定無限期擱置天空城上市計劃。我唔理你將股份賣俾邊個，但係你唔好唔記得，我哋世代物流先係天空城最大嘅股東。我哋唔中意嘅話，天空城今年唔會上市，出年唔會上市，再下一年都唔會。你咁做對世代物流有好處咩？有冇好處同你哋成豐資本無關。我係你咧，就會諗下，渝港、一盛同埋新快，仲會唔會對一間冇前途嘅公司有興趣咧？芳，你知唔知你咁做對世代物流嘅影響有幾大？我哋2間公司擺咗唔少金錢心機喺天空城嗰度。呢幾年你哋用無人機，全部都用喺啲唔賺錢嘅地方嗰度嘅。有冇諗過，如果間公司上唔到市嘅話，即係等於將啲錢抌落個海度，我哋血本無歸㗎。冇問題啊，係咪你唔知點樣同啲投資者交代啊？芳，我哋傾到呢度，你係咪應該同趙生商量下先？你頭先都話我係世代嘅3大股東之一，冇理由呢啲小事我話唔到事㗎。同埋咧，如果嗰3間公司仲係對天空城有興趣嘅話，我就會以大股東身份凍結下一輪嘅研究資金。我諗天空城嘅技術好快就會喺市場嗰度落後。寧願唔上市，寧願唔要錢，寧願當間公司係垃圾。呢招咁熟嘅，邊個教你㗎？你個海哥啊？徐生，逼到我行到呢一步嗰個係你啊！我都好想天空城順利上市㗎，都好想上市之後成豐資本可以賺到錢。但係如果要我哋世代物流同其他競爭者分嘅話，冇可能。冇問題，人各有志。
今日上嚟，起碼我知道你個心點諗啊嘛。我手頭上嘅項目咁多，又唔係話個個都要賺到錢嘅，投資失誤係好平常嘅啫。我驚你世代物流錯失咗今次嘅機會，如果又遇到下一次嘅挖角潮，咁就麻煩啦。多謝關心。